各位同學大家好啊！咁啊，大家咧見到呢一塊板咧，都知道咧，我今日講嘅主題咧就係想教大家咧嗰個 map reading 裡面嘅 area 咧，其實係點樣計啦。咁咧，大家咧都帶呢一塊板入去啦。不過溫馨提示下先，咁你記得咧，你嗰塊板咧點樣都要印有間尺嘅刻度喎，因為你記住咧，你唔係帶呢個透明膠片啊，你係帶把間尺㗎咋 ，OK？ 因為佢講明咧係唔能夠自製透明膠片嘅，所以如果咧你係一個無 X 良 Y 嘅一個日本連鎖店咧，買幾把印有格仔嘅間尺，用膠紙黐住嗰隻咧，咁樣係唔得㗎嚇，唔得㗎，因為咁樣被視為做咧係自製間尺啦。OK， 咁啊，我想計下咧就話，如果面積有冇啲快啲嘅方法可以做咧？咁啊，絕對有嘅。OK，咁啊，我哋咧就考兩個嘅地圖嘅其中一個啦，一個就係1:20000彩色嘅地圖啦。咁其實如果你用呢一塊膠板嘅説話咧，喺1cm乘1cm咪一格啦。OK，咁其實一格嘅真實面積咧係即係等於200米乘200米，即係等於40000個 m square 啦。咁但係如果係1:5000嘅比例尺啦，即係黑白嘅地圖啦，咁其實一格1cm乘1cm咧就會係等於50米乘50米，即係等於2500嘅 m square。咁所以只要你記住呢兩個數字啫，40000 m square 同埋2500個 m square， 咁你嗰陣時啦，咪將呢塊膠片擺落去嗰個你要度 area 嘅嗰個 feature 嗰度，數翻有幾多完整格、非完整格隨意加埋 ，OK， 跟住然之後咧就再乘翻相對應嘅一格等於幾多，咁你咪可以計到個 area 咯。咁其實就好快嘅啫。